咁咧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話咧，好多時祈禱都會好多氣走出嚟啦，同埋咧就尤其發嬲咗之後，又係有好多氣啦，谷住啦，咁祈禱都會鬆啲。咁呢個咧就係因為容許嗰啲情緒影響咗自己啊。我哋其實好多個人周圍都會有一啲唔好嘅人，都會影響我哋。但個問題就係點樣學到唔受影響？呢個就係輕鬆得勝裏面咧一個好重要教導，係需要我哋去處理嘅。因為你期望周圍嘅人都係完美咧，呢樣嘢係不切實際嘅。係好多時周圍嘅人就係有問題嘅。咁點樣佢有問題，我唔受影響呢？就係有幾樣嘢你日日同自己講，呢樣嘢好緊要嘅。日日同自己講，耶穌愛緊我，耶穌而家同我一齊。耶穌祝福我，耶穌我生命有奇妙計劃，耶穌會使用我，他有問題是他的問題，但我可以幫他，但我幫他之前呢，我就不要被他影響，即他說什麼由得他說，他說了由得他空氣消失，即他說什麼都好，由得他空氣消失，不要上心。但這件事是很多人很難，因為覺得他說的東西是好像攻擊我嘛，就覺得自己好好唔即係唔憤氣啦，唔抵啦。但係其實越受落就越唔抵，越唔俾佢影響就越抵。即係佢講乜嘢咪由得佢講，因為即係我哋要心想一樣，就係有啲人佢真係個問係有啲問題嘅。你期望佢會好咧，係好難嘅。佢真係會成日都有呢啲問題嘅。咁我哋只能夠點樣咧？就期望佢就係咁嘅，有問題嘅。佢所以有問題咧，就覺得係正常；佢冇問題咧，就覺得係神蹟神去幫佢。咁嘅時候咧，佢講啲乜嘢就唔放喺心上啦。佢有啲咩問題又唔放喺心上，只係我滿有平安喜樂。好啦，有平安喜樂，我就可以去求神俾我聰明智慧點幫嘅喎。每一個人嘅方法唔同嘅，有啲人你用油嘅方法，其實多數人都用油嘅方法。有啲人咧係引導佢。有些人都要直接告訴他，即是有但是最好就不是傷害他那種，要告訴他的要、但總之你越平靜，你就會求神給你聰明智慧怎麼去說。其實多數的人最容易受落的就是你告訴他神愛你，我又看重你，神會幫你的，你就放心了、神一步步提升你的，這樣這個人呢，即會他覺得被看重的時候，他的改變的機會更高的。所以這個是一種的操練，越是能夠處理生命越提升。我自己就是經過聖靈充滿之後，我就不斷地處理，經過很長的時間受過很多的傷害，我都是不放在心上，是他的問題。我會即有我有錯我認錯，我就盡量做好我自己可以做的，我就算有 0.1% 錯我都會認錯，讓我不被他影響，咁變咗咧，我個心就越嚟越鬆啦。即係其實好多人咧經歷聖靈都會發覺呢度頂住啊，因為未鬆啊，鬆咗咧你就會裡面咧鬆曬啦，裡面鬆曬咧就隨時可以有喜樂湧流出嚟，咁又有生命又提升咯，神又歡喜咯，因為當我哋發揮生命嘅時候，神係歡喜嘅。